你屋企個廚房可能每日都喺度偷走你嘅財運，你自己仲懵然不知。歡迎嚟到國學易知堂。喺呢個頻道，我唔會同你講啲虛無遠之嘅嘢，我只會用最實在嘅國學智慧、風水命理，教你點樣避開生活入面睇唔見嘅坑。如果你想後半世守住財富、保住健康，唔再為錢煩到瞓唔着，呢個頻道就係你嘅避風港。而家撳個訂閱就等於幫你下半世嘅安穩買咗一份最強嘅保險。仲未訂閱嘅，聽我講，唔好等到運勢出事先嚟後悔。好啦，入正題。我今日開頭想問大家一句，有冇試過一個感覺，就係明明你同老公兩個人都好努力、好搏命去搵錢，甚至平時慳到盡食，都唔敢食貴嘢，但唔知點解屋企個財富就好似一個穿咗窿嘅水桶咁，左手入右手出，啲錢永遠都留唔住，存摺上面個數字永遠都係啱啱好，甚至月頭先出糧，月尾已經唔見咗一大截。好多太太第一時間就會諗，係咪屋企風水有問題？係咪大門對正咗咩？係咪窗台擺錯咗嘢？跟住就周圍去揾師傅翻嚟睇，又要擺陣，又要改方向，搞到成屋都係八卦鏡水晶陣。但係到頭來效果都係麻麻地。老人家注意啦，呢個就係問題嘅關鍵所在。有一個好重要嘅警示，佢話一個屋企究竟富唔富有，關鍵唔係睇你間屋向東定向西，唔係睇你大門對住條街定對住山，而係要睇你間屋嘅入面。聽我一句話，呢個認知好多人一世都搞唔清楚，尤其係女人。如果你屋企有一個地方唔乾淨，我可以同你講，你個財富一定會漏，而且係漏得好緊要，好冇聲冇息。你點樣去補，點樣去儲，都係追唔返。呢個絕對唔係迷信，更加唔係怪力亂神，而係最高級嘅家居能量學，亦都係我哋嘅老祖宗留低嘅智慧，關於坤道嘅學問。你以為風水就係擺個陣掛面鏡咁簡單？大錯特錯。真正嘅風水係由你屋企最入面嗰個角落開始，由你個心開始。今日我就想喺呢度同咁多位好姊妹，咁多位為頭家勞心勞力嘅媽媽，講幾句真正嘅心底話，同大家拆解一個關係到你全家運勢嘅大秘密。呢個秘密好多人聽完之後會成個人震一震，因為佢哋會發現原來自己日日都喺度犯緊一個大忌，仲以為自己做得好啱。如果你都想後半世唔再為錢煩惱，想仔女有前途，想老公順順利利，事業安穩，咁今日呢番說話你一定要逐隻字聽入心，甚至要記住佢，擺喺心入面，得閒就攞出嚟提醒自己。我知道而家呢個時勢生活真係唔容易，香港地寸土寸金，個個都背住重重嘅壓力，供樓、仔女補習、水電煤、管理費，樣樣都係錢。好多太太同我講，佢哋已經好耐冇買過新衫，甚至化妝品都慳得就慳，但係個戶口都係冇沾折過。佢哋好氣鬨，覺得自己明明付出咗咁多，點解個天都係唔放過佢哋？其實呢個問題嘅根源往往就係出喺一個大家成日忽略咗嘅地方。而呢個地方從因果命理嘅角度嚟睇，就係你前世今生嘅業力同你屋企磁場交匯嘅節點。你唔處理好佢，幾努力都係白費。嗰位國學大師佢成日都提到《公義經》裏面，男人屬於坤卦，代表天，代表外面嘅世界；而女人屬於坤卦，代表地，代表屋企嘅根本。天係主外，負責去拼搏，去開拓地；係主內，
負責去承載、去養育。坤嘅特點係乜嘢？就係4個字：厚德載物。呢4個字，好多人掛喺嘴邊，但真正明白嘅人少之又少。你以為厚德載物只係叫你做好人？唔係咁簡單。喺風水命理入面，坤就係大地，大地要乾淨，要肥沃，先至承載得起萬物。你屋企嘅坤位污糟咗，就等於大地中咗毒，上面種乜嘢都會死。你諗下，一個屋企嘅財富就好似喺一塊地上種出嚟嘅莊稼。如果呢塊地係乾淨肥沃嘅，你播種，你淋水，自然就會有收成。但如果呢塊地係污糟嘅、有毒嘅、充滿石頭嘅，咁就算你用盡最好嘅種子，用盡最貴嘅肥料，最後啲嘢都係會枯萎、會爛根。而喺一個屋企入面，最能夠代表呢塊地嘅地方，亦都係最直接影響你個財富嘅地方，就係廚房同埋女人心入面嗰一塊心田。呢個學話是開玩笑嘅。廚房同心田，一個係有形嘅磁場，一個係無形嘅磁場，兩個加埋就係你全家運勢嘅根基。搞唔掂呢兩樣嘢，你請幾多個風水師傅都冇用。我哋先由最表面、最眼見嘅乾淨講起。嗰位大師講過，廚房就係一個屋企嘅藥庫同財富。喺傳統智慧或者風水能量學上嚟講，廚房屬火，五行之中，火主禮，主光明，係全間屋能量最集中、最旺盛嘅地方。因為我哋每日要食嘅嘢都係由嗰度出嚟。你食落肚嘅嘢會變成你嘅血、你嘅肉、你嘅氣力。但係大家不妨而家諗一諗，你屋企個廚房係點樣嘅？係咪個爐頭周圍都係油漿？個抽油煙機積滿晒塵，雪櫃入面有好多過期嘅醬油，千年都唔記得咗嘅腐乳。洗手盆入面係咪成日都堆住一堆未洗嘅碗碟？抹布係咪用到黑古楞都仲未換？如果你中咗2樣以上，我同你講，你屋企嘅財氣已經喺度流緊啦。好多香港太太真係忙到不得了，又要返工，又要搣豆仔，又要煮飯，邊有時間慢慢執？你咁諗我都明嘅，真係好辛苦。但大佬啊，你千祈唔好睇少呢啲細節。你要知道，財神爺係最中意乾淨嘅地方嘅。喺能量學嘅角度去睇，雜物同污糟嘢會產生一種叫做晦氣嘅嘢。晦氣一重，成個廚房嘅氣場就會好局促、好混亂。財氣呢樣嘢係好醒㗎，佢一感覺到有晦氣，就會掉頭走，入都唔會入嚟你間屋。呢個就好似你行街見到一間鋪頭門口污糟邋遢，堆滿垃圾，你會唔會入去幫襯？梗係唔會啦。財神爺都係一樣嘅道理。如果一個女人連自己每日都要用嘅廚房都執唔乾淨，就說明佢嘅內心係處於一個混亂嘅狀態。你諗下，一個人如果內心平靜，有條理，佢自然會將身邊嘅環境打理得妥妥當當。但如果連個廚房都烏里單刀，咁就代表佢處理唔到屋企嘅細節，心散氣浮。從因果嘅角度嚟講，你對環境嘅態度就係你對財富嘅態度。你輕視環境，財富就會輕視你。呢個因果循環係走唔甩㗎。財富漏水往往就係由呢啲你睇唔上眼嘅細節開始。你以為只係一對未洗嘅筷子，你以為只係一個未等嘅爐頭，其實你係喺度慢慢消磨緊成個屋企嘅富貴氣。呢個唔係嚇你，而係一種自然嘅吸引力法則。一個污糟嘅環境只會吸引更加多嘅混亂同煩惱。你屋企越亂，你個心就越亂。你個心越亂，你做嘅決定就越差。你決定越差，
你嘅財運就越衰。呢個惡性循環，好多人一世都走唔出嚟。所以廚房一定要保持明亮、通風、整潔。就算你間屋幾細，廚房幾淺窄，只要你保持佢乾乾淨淨、光猛猛，呢個就已經係守住財富嘅第一步，亦都係最基本嘅一步。不過如果淨係講表面清潔，咁就太淺啦。好多人以為執客廚房就搞掂，呢個認知大錯特錯。我所講嘅唔乾淨，其實仲有一層更深、更重要，而且最傷財運嘅意思。呢個就係一個好多人唔為意，但日日都喺度犯嘅大忌，就係怨氣。聽到呢度，你可能會覺得奇怪，怨氣同財運有乜嘢關係？關係大到你諗都諗唔到。佢曾經講過一個好現實又好扎心嘅現象，我相信好多姊妹聽到都會有共鳴，就係好多女人一入到廚房，把口就開始停唔到。佢哋會一路洗菜，一路切肉，一路喺度抱怨老公放工翻嚟就梯喺梳化唔幫手，抱怨仔女唔聽話，淨係掛住打機，抱怨街市買餸又貴咗，啲錢唔見使，抱怨奶奶成日俾面色佢睇。大佬啊，你要知道食物係有記憶嘅，能量呢樣嘢係會傳遞嘅。呢個唔係我亂講嘅。喺風水學入面，廚房屬火位，火主心。你帶住乜嘢心情喺火位做嘢，嗰個能量就會直接灌注入你煮嘅食物入面。你帶住怨氣煮飯，等於喺火位上面加咗一層陰氣，火被陰壓住，成個屋企嘅陽氣就會被削弱。當你帶住一身嘅怨氣、怒氣、委屈去煮飯，你煮出嚟嗰碟餸，表面睇落係靚嘅，但其實裏面嘅信息場已經變咗質。你煮出嚟嘅唔係營養，而係毒藥。點解咁講？你諗下，全家人，尤其係你老公同仔女，佢哋每日就係靠食你煮嘅飯嚟攝取能量。當佢哋食咗你帶住怨恨、帶住委屈煮出嚟嘅飯菜，佢哋嘅身體會好咩？心情會順咩？當然唔會啦。你老公長期食呢種飯，佢嘅磁場就會變得煩躁，返到公司做嘢會容易得罪人，會俾人針對，事宜又點會順利？仔女食咗呢種飯，個心會定唔到，讀書會分心，會漏爭，成績又點會好？呢啲就係最隱形、最唔覺眼嘅財富流失啊！表面睇你冇唔見錢，但實際上你老公嘅自義運，你仔女嘅讀書運，就係咁樣一日一日咁樣流走晒。呢個因果關係，好多人一世都睇唔穿。你以為老公事業唔順係佢自己嘅問題，你以為仔女讀書唔掂係佢哋唔努力，唔係噶，根源可能就喺你個廚房入面。嗰位大師話齋，女人係一個屋企嘅定海神針。你心入面唔乾淨，充滿咗氹、親淡，充滿咗怨氣同怒氣，你個財富就等於穿咗個大窿。啲錢點樣流走咗你都唔知，淨係覺得點解成日都要用錢，點解成日都唔夠使。其實就係你把心田污糟咗。喺易經入面，坤卦六二爻辭講，直方大不襲無不利，意思就係坤道要正直，要方正，要寬大。你個心壞咗，充滿怨毒，就等於坤卦失位，成個屋企嘅根基就會動搖。我哋成日講修心先係最好嘅風水。一個笑口常開、心存感激嘅女人，就算佢只係煮碗普通嘅麵加隻荷包蛋，全家人食完都會覺得成個人元氣滿滿，充滿力量。因為佢煮出嚟嘅係愛，係溫暖，係支持。呢種正能量先至係真正吸引財富嘅磁場。你諗下，一個充滿正能量嘅屋企，老公放工想快啲翻嚟，仔女想留喺屋企溫書，
成個家嘅氣場係聚嘅，氣聚財就聚。相反，一個充滿怨氣嘅屋企，個個都想出街，唔想留喺度，氣散財就散。呢個道理喺風水學入面叫做聚氣藏風。你間屋嘅氣聚唔聚，唔係睇你個門口對住邊度，而係睇你屋企入面嘅人心齊唔齊。心齊氣就聚，心散氣就散。而女人就係控制呢股氣嘅關鍵人物，所以各位姊妹真係要警醒啊！再嚟，除咗廚房同怨氣，仲有一樣好緊要嘅嘢，嗰位大師都有警示過，就係女人嘅把嘴。佢講過，口德就係陰德，呢句話你要刻喺心入面。好多人唔知道，你講出口嘅每一句說話都係喺度種因。你種善因就收善果，你種惡因就收惡果。呢個因果定律係宇宙最基本嘅運行法則，冇人走得失。有啲女人好中意喺屋企講是非，或者喺仔女面前數落老公，話佢冇用，話佢搵得少，話佢唔上進，甚至日日夜夜都喺度講我哋屋企好窮啊，呢個死鬼老公真係冇鬼用，我哋真係好慘啊。呢種說話入面嘅污糟嘢係最毀屋企運勢嘅。喺傳統智慧入面，女人嘅嘴係開過光嘅。你講好嘅嘢，成個屋企就會旺；你講衰嘅嘢，成個屋企就會敗。呢個唔係迷信，係磁場共振嘅原理。你嘅聲音係一種震動頻率，你日日講負面嘅嘢，你屋企嘅磁場就會跳到負面嘅頻率，自然就會吸引負面嘅事情發生。嗰位大師教導我哋，要做一個貴氣嘅女人，首先要學識守住自己把口。乜嘢叫貴氣？唔係話要着金戴銀，而係你講嘅說話要乾淨，要正面，要帶有祝福。如果你日日都喺度講我哋好窮，老公好冇用，你其實係喺度不斷向住個天，向住宇宙發出負面嘅指令。天道呢樣嘢，佢係冇親嘅，佢唔會偏幫邊個，佢只會回應你嘅能量。你越講窮，就越會吸引窮；你越怨老公冇用，佢就越真係變得冇用。呢個就係自招嘅果報，怨唔到人嘅。我見過太多呢種案例啦。有啲太太日日喺屋企鬧老公冇用，鬧咗10幾年，結果老公真係越嚟越冇用，最後連份工都冇埋。佢仲以為係老公自己嘅問題，殊不知係佢自己嘅嘴巴一句一句咁將老公嘅運勢鬧走晒。呢個因果報應嚟得無聲無息，但嚟得好狠。一個真正聰明、真正有智慧嘅女人，會識得喺屋企營造一種和合嘅氣氛。就算老公真係有啲缺點，佢都唔會大大聲鬧出嚟，而係用溫柔、用耐性去引導。嗰位大師講過，坤道嘅最高境界係一個字順，順天應人，順住個大勢嚟行。你把口乾淨咗，你嘅磁場就乾淨。你磁場乾淨，正財橫財先至會自動自覺咁揾上門。呢個先至係真正嘅招財秘訣，唔使擺乜嘢水晶陣、八卦鏡，你把口就係你最強嘅風水陣。講到呢度，我知道好多姊妹可能會覺得好委屈，會諗：大佬啊，我為呢個頭家付出咁多，返工又係我，麵漏仔又係我，煮飯又係我做咁多嘢，連呻下都唔得，連鬧下老公都唔得，咁我咪好慘。我當然明白你嘅委屈，真係好明白。但係我唔係要你做一個忍氣吞聲嘅奴隸，佢係想你做一個主人，你自己命運嘅主人，你屋企運勢嘅主人。你要明白一個好重要嘅因果道理。你而家受嘅委屈，如果你用怨氣嚟回應，你就係喺度種惡因，將嚟收嘅就係惡果。但如果你用智慧嚟化解，
你就係喺度積陰德，將嚟收嘅就係福報。同一件事，你點樣回應，決定咗你嘅命運走向。呢個選擇權喺你自己手上。你係成個屋企嘅能量中心，你嘅狀態直接影響住全家人嘅狀態。你唔好命，你唔開心，你啲怨氣就會好似烏雲咁罩住成間屋，全家人都會跟住你難過。咁究竟點樣先可以令自己好命？點樣先可以扭轉呢個困局？方法其實好簡單，就係2個字：清掃。呢個清掃有形嘅同無形嘅都要做。首先你要清掃你嘅廚房，聽日開始執走晒啲過期嘅醬油，換過條新嘅抹布，將個爐頭捽到立立令。唔一定要豪華，但一定要乾淨。呢個動作就係喺度同個天講，我準備好接收財富啦。喺風水學入面，清理廚房等於清理火位，火位一通，成個屋企嘅陽氣就會旺返。你仲可以喺廚房角落放一小碟粗鹽，粗鹽係天然嘅淨化物，可以吸走廚房入面嘅晦氣同濕氣。每個禮拜換一次，換嘅時候將舊鹽沖落馬桶，等佢帶走晒嗰啲負能量。仲有，廚房一定要保持通風，每日至少開窗半個鐘，等新鮮嘅氣流入嚟，將啲毒氣趕走。但更重要嘅係，你要清掃你嘅內心，將你心裏面嗰啲積存咗好多年嘅怨恨，將你對隔離鄰舍、對親戚朋友嘅無謂攀比，將你對未來嘅恐懼同擔憂，當佢哋係垃圾咁一袋袋攞去揼咗佢。你唔好再諗點解我咁慘，你要諗我有手有腳，仲有飯食，已經好感恩。呢個心態嘅轉變喺因果命理入面就係轉念即轉運。你嘅每一個念頭都係喺度種因，你種感恩嘅因就會收富足嘅果，你種怨恨嘅因就會收貧窮嘅果。呢個道理簡單到不得了，但做到嘅人少之又少。當你心入面變得乾乾淨淨，只有愛，只有平靜，只有智慧嘅時候，你就會發現一個好神奇嘅現象。你老公會變得積極咗，會主動幫手做家務，你仔女會變得乖咗，會自動自覺去溫書，甚至連屋企嗰啲無謂嘅開支都會莫名其妙咁減少咗。呢個唔係玄學，呢個係磁場共振嘅結果。你嘅能量變咗，你身邊嘅人同時就會跟住變。呢個就係易經入面講嘅同聲相應，同氣相求。呢個就係嗰位國學大師窮一生精力去研究易經，最想話俾我哋聽嘅真相。女人心正，財富必穩；環境清淨，福氣自嚟。呢8個字值千金，你記住佢，先過你去拜100次神。所以各位好姊妹，與其周圍去求神拜佛，周圍去揾風水陣，不如嘅起心肝由自己做起。由今日開始，我要你答應自己，做一個乾淨嘅女人。廚房要乾淨，心田要乾淨，把口要乾淨。你只要守住呢3樣嘢，你間屋嘅財運一定會慢慢好轉，而且係越嚟越好。命好不如運好，運好不如懂得避錯。今日你聽到呢段話，說明你命裏面嘅貴人運到咗。呢個唔係巧合，係天意安排你喺呢個時刻聽到呢番說話。你要珍惜呢個緣分。而家我要你即刻做3件事。第一，請你喺下面留言區打上財富穩固呢4個字。呢幾個字唔單止係一個留言，更加係你對自己、對你個頭家嘅一個重要承諾。你打咗出嚟，就等同於向住個天發願，話俾上天知，你準備好要改變，你準備好要接福。喺因果定律入面，發願就係種因，你種咗呢個因，福報就會跟住嚟。第二，我想同大家做個互動。
你哋諗下，喺你嘅日常生活入面，你而家最想清理嘅心理垃圾係乜嘢？係對老公嘅不滿，係對金錢嘅恐懼，定係對仔女學業嘅焦慮？你好，歡迎你喺留言區寫低，等我哋成班姊妹可以喺度互相扶持、互相鼓勵。你唔係孤單㗎，好多人都同你一樣，我哋一齊努力，一齊將啲垃圾掃走。第三，如果你覺得今日呢條片對你有幫助，請你即刻幫手點個讚，同埋訂閱我哋國學易智堂嘅頻道，仲要記得撳埋隔離嗰個小鈴鐺，揀晒所有通知，因為我哋之後會繼續拍多啲呢類型嘅影片，同你哋拆解更多關於人性、關於運勢、關於點樣令到自己越嚟越好命嘅智慧。仲有，將呢條片轉發俾你嘅老同學、老姊妹，幫佢哋化解一份晦氣，就係為你自己積海一份陽德。喺因果入面，幫人就係幫自己，度人就係度己。你轉發一次就係積一次德，你嘅福報就會厚一分。仲未訂閱嘅朋友，唔好等到下次行衰運先嚟揾我，或者而家就撳訂閱，等我陪你行穩下半生。記住啊，你嘅心境就係你屋企最強大、最有效嘅風水陣，唔使周圍揾啦。最好嘅風水師就係你自己。多謝你哋支持國學易智堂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